嗨，大家好，終於今日有時間坐低去 update 大家啦，同埋終於等到即係出邊啲聲音比較消停少少啦，咁我先至再出嚟拍片咯。因為我覺得嗰陣嘅狀態就係硬碰硬，我每出任何片對家就十句八句咁，甚至係出埋片去會去講去 react 我哋呢個群組所做嘅一啲嘢，我覺得好無謂咯。咁我等佢哋攻擊完先，之後先至再拍片咁咯。咁目前為止啦，我覺得我哋第一個目標已經達到咗啦，就係將呢件事重新擺咗上台面啦。咁就政府就即係等佢哋要去直視呢件事、處理呢件事咁樣咯。我覺得我哋已經達到咗我哋一個好大嘅一個 milestone 啦。咁喺我自己嘅立場啦，我就係覺得我哋而家係靜觀其變嘅啫，因為其實個官司閒閒地都要打成3-4年嘅，即係因為佢唔係一個即係一般個 process 係咁樣咯。你預計係會打到可能2028年咁樣，所以係一個好漫長嘅一樣嘢咯。所以你會見到我呢一排都比較 update，即係個群組啊或者 post 嘅一個頻率冇以前咁高啦，已經。甚至我會可能話，即係甚至係可能上完庭之後有啲咩新嘅資訊啊，我先至會喺群組嗰度可能 post 晒啲新聞啊，咁樣咯。即係暫時嚟講，我覺得我哋去做任何動作都係即係我嘅角度啦，即係譬如我哋出嚟去示威啊、成啊，其實對個 case 嗰個作用都唔大啦。而家因為我哋已經做到想做嘅嘢啦。簡單嚟講，咁但係咧，我要強調一樣嘢咧，就係嗱。你入我呢個苦主群咧，其實你係冇簽任何約定嗰啲噶嘛，咁你就其實你中意做咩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唔好話哦，咁你都冇帶頭做呢樣嘢，即係話你唔建議或者你建議我哋去做乜嘢啦，就唔好咁樣砌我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想做嘅，你想照報警嘅去照報，你想去做任何殺傷，你想去呢個叫咩啊？民事訴訟你去做，即管去做，我唔 stop 你嘅，只不過我唔帶頭去做呢件事咁解咯。OK，亦都唔使猜測話點解我唔去做呢樣嘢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立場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一個方向，係咪做事嘅一個原則？咁你選擇去做嘅，你去做，我亦都唔會話支唔支持你嘅。不過我要講到出嚟嘅就係，我唔想等啲有心人去真係去利用呢一點去講説話咯。係咯，你有手有腳噶嘛，你有自己嘅 decision 噶嘛，你有頭腦噶嘛。咁你決定去做，咁你咪去做咯，係咪？唔需要經過我容許嘅，完全唔需要經過我嘅即係一啲嘅批准啊，要我簽字性啊咁樣咯。呢樣嘢我要講得好清楚。係啦，我唔相信如果件事當初係不了了之嘅，即係冇重新擺上台面，呢件事係會對大家都係好事一件。所以無論個結果係點樣咧，我覺得我哋已經做咗我哋要做嘅嘢，我哋都好盡力去作為一個香港人，作為一個生活喺一片土地嘅人，我哋都盡咗我哋嘅能力去做我哋應該做嘅嘢咯。我只能夠咁樣講，所以好多謝大家去 join 呢個群組啦。咁尤其係當初有出到嚟一齊拉橫啊，一齊去示威嘅一啲人啦，叫做即係行到嚟呢一步咧，有啲感觸添。即係行到嚟呢一步咧，你可能大家都會覺得，哎呀咁點啊？即係啲錢攞唔到啊？咁即係徒勞無功，就係點啊？但以我角度咧，我覺得我哋做嘅嘢係唔單止係咁少，我哋做嘅嘢係行出嚟，我哋做嘅嘢係俾咗好多人、好多香港人見到 hopefully 啦，即係俾到一部分嘅香港人見到，原來有班人係願意去為自己權益去發聲，無論即係你唔好理呢件事係邊個錯定啱好，即係我覺得我哋做呢個動作出嚟
係一個表態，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，係我哋社會慢慢開始缺失嘅嗰種嘢。而我哋係即係有呢個力去，大家都有呢個力量去企出嚟，去為自己發聲。我覺得呢樣係先係我哋苦主聯盟做嘅最大嘅呢樣嘢咯。係我真心咁樣覺得，我唔係而家馬後炮定點樣成，係咯。咁有啲咩新嘅 update 我再就會再喺群組嗰度 post 出嚟俾大家去睇啦。咁咯，暫時就係咁啦。